3倍時鐘貼紙。咪就係咁樣啊！哈，真係好啊，可以咁悠閒過新年。喂，大雄啊，你呢個係咩表情啊？只係一諗起新年就嚟過完，我就會覺得好唔開心噶啦。因為一年裏面有成300幾日，而過年就係得嗰短短3日。過完呢3日之後，又要再等幾百日先至可以再過新年啊！不過就係因為一年只得一次，所以先至令人期待呀。哎呀，如果日日都係過年嘅咁就好啦，起碼都多翻2-3日假期啊嘛。多2-3日假期呀？都唔係冇可能嘅。3倍時鐘貼紙，只要貼咗呢張貼紙，咁你鎖國嘅時間會比平常人快足3倍噶。哆啦 A 夢啊！如果時間過得比其他人快，咁新年咪仲更加快過？唔係咁嘅意思啊！你只要貼咗呢張貼紙，做嘢就會快人3倍，即係話你可以將1日嘅時間攤長佢當成3日咁用啊！我知啦，原來係咁樣啊！好啦，你試下睇下點貼上去啦。睇起嚟好似冇咩唔同咁做。睇住嚟啦！嘿呀，嘿呀，嘿呀！係啊！接得好啊，接得好啊！你仲話接得好，或者掟傷我咁點算啊？唔會，冇事嘅，因為你嘅時間比其他人快得多啊，所以會覺得周圍嘅時間好慢。如果係平時嘅你，肯定你而家已經俾張凳掟，仲喺度大聲喊噶啦！你講乜嘢啊？用快3倍嘅速度講嘢，點會聽得明？你試下用慢嘅速度講啊！呢個道理我明白啊，但係你講嘢嘅速度實在太慢啦。係啦，啱啦，就係咁啦。下次同人哋講嘢嗰陣，用呢種速度就啱噶啦。自言自語呢？最好盡量用放慢速度嚟講比較好啊！唔係電視機前面啲觀眾唔知你講乜嘢噶。哎呀，我覺得咁樣好麻煩啊！就算麻煩都冇辦法噶啦，邊個叫你想享受3倍嘅新年假期？哎呀，你想享受3倍瞓覺時間啊？喂，大雄啊，我呢樣道具唔係俾你咁用噶，你要似翻個細路啊！快啲出去玩啊！哆啦 A 夢搞咩咁？我自己啲時間要點樣用係我自己嘅事嚟噶嘛，真係。佢啲動作都好慢啊！係大雄啊，一齊玩啦！咩話？你叫我啊？我唔係好識喎。開始噶啦，嚟啦！係啦，思維嘅時間都變得慢咗，係咁就好簡單啦。大雄啊，你真係好犀利啊！好似變咗另一個人咁啊！係咩？你就係我真正嘅實力啊！我翻嚟啦！係啦，媽媽食得晚飯未啊？咩晚飯啊？你啱啱食完都未人夠1個鐘啊！係喎，淨係得我啲時間係過得特別快。好啦，係咁喺食晚飯之前，唯有瞓翻個晏覺啦。大雄，你我講幾多次啊？嘿呀，真係講極你都唔明嘅。係咁，你攞啲好玩嘅嘢出嚟啦！你又玩咩好啊？玩風箏啦，唔識喎。玩陀螺啊，太難啦，捉伊人好無啦。聊啊！真係冇你收啊！難得新年就俾啲好嘢你玩下啦。咁先就係咁啊！就玩呢樣嘢啦，要大家一齊玩噶，叫大家喺空地度集合啦。
行得咁慢咁？我係咁慢噶嘛。乜嘢啊？有咩咁好玩啊？動作紙牌。紙牌有冇搞錯啊？你以為我哋今年幾多歲啊？雖然係紙牌啊，但係同普通嘅紙牌係唔同嘅。我會將有圖案嘅紙牌分晒喺陣上邊，大家要照住提示牌嘅提示揾出圖案牌啊！分散喺成個鎮。咁嘅範圍會唔會大咗一啲啊？呢啲就係圖案牌啦，會依照收埋嘅地點現出唔同嘅圖案。呢個無線電通訊機會讀出提示牌嘅提示，大家戴上呢啲耳機聽清楚提示。紙牌個盒亦係一個發射紙牌機。咁就得啦，依照紙牌收埋地點，電腦會發出提示俾你哋噶。用腳爬上去，用屁股降落。用腳爬上去，用屁股降落。呢個就係提示嚟啦。我知啦。係啦，嗰樣嘢。諗到啦。我諗到啦。我根本諗唔到係咩。啱啱跑過咗嘅咪大雄你。搵到。我攞到啦，係滑梯嘢。爭少少咋？俾小夫搶先一步啊！下次我一定會攞到嘅。原來就係滑梯啊！估唔到連紙牌遊戲都會咁難玩。對大雄嚟講，冇咩遊戲唔難玩噶啦。如果動腦筋嘅速度都快3倍就好啦。提示太難啦，好難揾到。其實都唔難嘅，但係次次都俾人快過我。係啦，不如我同你合作啦。合作。靜香你負責諗提示，我就負責攞圖案牌，好冇？唔俾人過去嘅紅色面孔。係乜嘢嚟㗎？唔知哦。我知道啦，係紅綠燈啊。好啦，我知道啦，好嘢！啊！哎呀，竟然俾大雄快過我！哎呀！我攞到啦，好嘢，得獎啦！一張都攞唔到。我哋越嚟越多牌啦。我哋好拍檔啦。激氣啊，真係好嬲啊！係乞人憎嘅小朋友件衫底下。我知道啦。你知道係咩咩？哎呀，唔知，乜都唔知。做乜個個走埋我度啊？我揾到啦！你講咩啊？你竟然話我係黑人憎嘅小朋友？唔好嬲啦，紙牌係咁樣講嘅。聽到呢句說話，點會唔嬲啊？點解會咁樣嘅？冇可能會避得開佢又是得意忘形。我覺得好肚餓添，剩低個紙牌你自己揾啦，拜拜。鎮上最出名嘅大懶蟲。終於俾我攞到啦！用暴力搶嘅根本就鬥唔過胖虎。呢個提示真係太簡單啦！即刻估到咧。我要走啦，今日有親戚嚟我屋企啊！你攤你地要攤到幾時啊，大雄？我已經餓到完全冇晒氣力啦。好啦，我哋應該翻去屋企，差唔多夠鐘食晚飯噶啦。邊有咁快食晚飯啊？而家係下晝3點幾，仲有8個鐘頭先有飯食噶。係嘛？捱唔住啦！係喎，對大雄嚟講，其實已經過咗9個鐘噶啦。我肚餓啊，我都冇晒力啦，我捱唔住噶啦！
1/4時鐘貼紙，貼住佢嘅話，性格就會完全相反噶。貼上去啦。麒麟，點樣啊？今次係咪變得周圍都好快啊？咁係因為周圍嘅時間都快咗3倍嘅緣故啊！晚飯呢？啊，過多1個鐘就會食晚飯噶啦，快啲翻去啦！喂，大雄啊，你可唔可以再行快啲噶？我好攰啊！你咪話你已經跑緊噶啦！好攰啊！哎呀！我哋翻嚟啦！我好攰啊！點解咁夜先至翻啊？去咗邊啊？晚飯呢？仲想食晚飯？罰你哋今晚冇飯食啊！你仲唔快啲翻入去洗面？晚我真係好肚餓啊！慢慢過3日新年假期呢個想法根本就係錯嘅。喂，你想做乜嘢啊？我要貼晒啲3倍時鐘貼紙上去啊！如果咁做嘅，出年嘅新年好快就會嚟到噶啦！然後咧我就可以有晚飯食，我要將新年飯一次過食晒啊！哎呀，唔好啊，停手啊！我好肚餓啊！哎呀，唔好啊，停手啊！喂，俾我啊！用複製地球升降。